你呢食到污糟貓。你會唔會咬得太大啖啊？嗯？哇！你咬咗好多喎。咬咗。你都好似基民咁。嗰度唔係佢嗰度皮嚟㗎，你呢度呢度，係啦。點啊？得唔得啦？抹個嘴啦，嚟咗嚟個。妹妹，我想訪問下你個蘋果好唔好食啊？好鮮啊！好鮮啊！但係好鮮你都食嘅？點啊？想拆我菲林啊？係咪啊？狗仔隊影你啊？係咪啊？我唔食得喎。仲食唔食啊？嗯？哇！好味好味。哇！今日28號，後日呢就係妹妹7個月大啦。嗰個皮嚟㗎，唔好食係啦。妹妹都未夠7個月就要自己揸住個蘋果食啦。世衛話6個月開始已經可以㗎啦。哇！你要餵食。